OK，開始。開始咗。好咁開始之前可唔可以幫我嗌一嗌停？冇所謂邊個得，你想邊個停？係。呢度。可以停嗰個位置攞隻牌出嚟先。唔好理佢係乜嘢，我最尾翻轉頭先再睇翻呢隻牌啦。我今次會用半沓牌嘅啫。我要兩對 pair， 可唔可以？有對 pair king， 有兩對 joker， 一紅一白幾好，一紅一黑。可唔可以幫我揀一隻黑色嘅牌？多啲空位可以俾你簽名，係好。可唔可以幫我攞支筆簽一簽個名？唔該晒。嗱，咁你簽咗名就獨一無二啦呢隻牌。嗱，跟住我想你記住依家呢個牌嚟嚇，一隻反映咗 joker， 另一隻簽咗名嘅梅花四，另外一隻 joker。我將佢哋搭落去另外一沓牌，你嘅牌啦。然之後我埋喺佢中間啦，大約喺中間啦。我擺喺個牌盒上面，我唔會喐佢住嘅。好，翻轉頭啦，我會講下跟住要做咩嘅。跟住落嚟，我又會嗱，記唔記得你嗰隻牌係喺呢沓牌嗰度？兩隻 joker 夾住嘅。嗱，幻想我將你嗰隻牌攞出嚟，擺喺落去兩隻 king 中間。哇，咁快佢已經到咗啦！我見到你嗰隻牌啦。梅花四啊嘛，係啊。嗱，跟住咧最難嘅地方其實唔係擺入去隻 king 入面，其實係由隻 king 度攞翻入去，即係咁。哇！呢個咁難嘅動作，好快已經完成咗啦，係咪好勁咧？你個樣話我聽，我應該再做多次，咁我慢啲再做多次啦，睇住咯喎，將你隻牌抌落去，已經過咗嚟啦。有簽名喺度喎，你嗰隻梅花四喺兩隻 king 中間，但喺下一刻咧，佢又會翻入去入面喎。等 check 下呢兩隻 king 睇下有啲咩特別嘅機關咁樣。OK， 其實由頭到尾咧喺呢沓牌入面咧，依然係有兩隻 joker。如果咧 joker 入面依然係有你嗰隻梅花四喺度嘅，我哋唔好理嗰兩隻 king 住先啦。喺呢隻牌揭曉之前，我哋放翻你嗰隻梅花四入去先啦。幫我嗌下停，呢度係放呢隻牌。咁我依家剩翻兩隻 joker 啦。係呢隻牌咧喺你簽名之前已經喺度噶啦。佢可以係副牌入面任何一隻，但係諗真啲，有一隻佢一定冇可能，冇可能嗰隻牌應該就係你嗰隻梅花四。仲有時間。cut 得㗎。